就到第3集啦。第3集咧係有分上下集嘅。嗱，因為我咧已經整咗啦，因為我每次我只係想俾個製成品，呢個咧就係個港鐵 logo 啦，呢個咧就係佢個編號啦，但係其實個編號係2213咯，即係呢個係佢個幾多號咯，例如嗰架火車01號咁樣咯。之前整，同埋我可以整埋不載客啊、試車啊、車長訓練嗰啲啦，同埋咧我呢度寫咗啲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呢度整咗支筆咯。因為咧，我想咧有一個輪奸表，好似輪奸表咁啊。即係例如今日葉浩正揸過呢架車，咁我就可以知道究竟邊個整爛咗我架車。即係例如我要揾翻第幾次，例如第18次，原來係我整嘅，原來係我爸爸整爛嘅。例如啫，嗱呢個90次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咧，同埋咧一塊玻璃車頂。擺埋呢啲啦，呢度都整埋啦。呢啲咧係水撥。好啦，咁咧上集咧就做完啦，拜拜。